手腕咁長嘅大蝦，有40安士重嘅美國有骨肉眼，用攝氏大約900度嘅猛火烹調，牛肉燒完出嚟，出邊係脆，入邊仲係粉紅色，仲有佢哋秘製嘅傳統冬陰功湯同埋炒金邊粉，自家製嘅醬汁，非常之脆嘅小食。以上嘅食物全部可以喺香港海洋公園入邊食到，主打泰國地道嘅菜式，用明火炭燒出嚟。呢間餐廳叫做 Ginger Grill 爐炭燒。我哋先望下餐廳嘅佈置同環境，門口對住嘅係一個開放式廚房，成間餐廳總共有142個位，餐廳嘅兩邊都有正常嘅卡位同埋4方台俾客人選擇，燈光都算充足，而且座位空間都比較闊落，一啲都唔逼嘅。而家見到呢個位置係一個可以間出嚟嘅房仔，有陣時啲小 event 或者係啲廚藝班都會喺呢度進行。設計會用到大自然嘅園林為主題，用木做主要嘅顏色，牆上面嘅花係人手畫出嚟嘅薑花，而且綠色嘅植物呢係全部都係真嘅植物，需要小心噴水護理嘅。然之後餐廳嘅另外一面係一個酒吧，酒吧有提供果汁、汽水或者係啲啤酒，甚至乎係一啲雞尾酒都有提供。Ginger Grill 顧名思義會將薑嘅元素放喺飲品或者甜品嘅入邊。作為一間燒烤嘅餐廳，點都有啲位置係俾客人觀賞同埋享用食物，所以圍住廚房嘅旁邊都有啲高凳俾大家坐喺度觀賞同埋享用食物嘅。我哋略略講完餐廳嘅主題同埋設計之後，係時候講下啲餐廳有啲乜嘢係主打嘅，包括有北海道嘅帶子，嚟自美國嘅海狸魚，然之後泰式燒烤當然唔可以缺少嘅就係豬頸肉。呢件美國嘅有骨肉眼就係佢哋主打嘅菜式。呢件肉嘅重量大約係40安士，3寸厚，一啲都唔細塊嘅。然之後眼前呢幾隻蝦係淡水大頭蝦，佢哋嘅長度體積非常之驚人。正常你出去食泰國嘢，嗰啲大頭蝦都冇咁大隻，目測都有起碼2隻手掌咁長。假如有客人想食健康啲或者清淡啲嘅食物，佢哋可以選擇呢個三文魚扒。三文魚扒個厚度都唔算太薄，睇落都可以嘅。雪櫃嘅最後一件食物就係長腳蟹腳。以上嘅食物係全部係會用炭火燒出嚟，旁邊亦都有個牌列出一啲推薦嘅食物同埋價錢。你可以望下個價錢，其實同你出邊譬如去尖沙咀食飯嘅價錢呢，老實講唔相差太遠噶。呢一度嘅燒烤係會用到備長炭嚟做發熱嘅來源，最高嘅烹調溫度會係達到攝氏900度。好啦，係時候講下今日我哋食啲乜嘢。今集我哋係受到海洋公園嘅邀請嚟食佢哋一啲推介嘅菜式。眼前呢一件係已經啱啱上咗鹽同胡椒粉同埋調味嘅有骨肉眼扒，足大約係40安士，厚度同頭先嗰件一模一樣嘅。首先佢哋係會將嗰個脂肪用炭火燒熱，然之後先至會將塊扒瞓低，將佢嘅表面燒到香香脆脆，鎖緊肉汁。假如大家記得乜嘢叫做梅勒反應，眼前呢一個炭火嘅溫度係絕對能夠滿足到需要嘅條件。師傅燒緊嘅時候就已經聞到牛肉嘅香味同埋啲油分，你係見到佢不停飆緊出嚟。假如大家柯打嘅時候唔係特別要求，師傅係會通常將佢燒成 medium rare， 即係入邊係帶粉紅色嘅肉。燒完之後佢哋會擺喺旁邊，用一個好微暖嘅火進行一個回火嘅動作，令到中間可以達到 medium rare 嘅效果。換句話說，即係用呢個慢焗嘅方式焗到喺入面係達到你需要嘅溫度同埋熟度。喺佢處理牛扒嘅時候，我哋有啲小食送咗上嚟。呢個小食拼盤價錢係港幣188蚊。作為一個餐前小食嚟講，呢個份量完全足夠4個人食。食物包括泰式春卷、蝦餅、香茅魚餅、泰式雞堡同埋班蘭葉包雞。隨台會附上6款嘅醬汁，由辣去到唔辣，大家可以根據你自己喜歡辣嘅程度選擇你喜歡嘅醬汁，又或者根據佢哋嘅說明，將你嘅食物配搭翻佢哋建議嘅醬汁都可以嘅。不過味道嘅配搭非常之個人，小弟最喜歡嘅都係嗰個羅望子酸辣汁。呢個時候我哋一齊睇下嗰個食物嘅質素係點樣樣。鏡頭前面呢一個就係用中國鯪魚肉包出嚟嘅香茅魚餅，然之後呢一個就係佢哋嘅泰式蝦餅。佢個大細唔係好似出邊嗰啲咁大嚿，佢哋係會做到啱啱好可以放入口，而且佢嘅厚度你可以望下都幾足料噶。然之後呢一個班蘭葉包雞，其實係由泰國師傅用手親自包出嚟。佢除咗有葉嘅香味之外，個雞都非常之滑。呢個小食拼盤係一個餐前小食，所以唔會咁容易整飽你噶。嗱，當日我哋嚟到係2個人食用，所以呢個份量呢，其實我覺得足夠4個人食噶。你可以望下雞個外邊同埋春卷嘅外皮，睇落都唔錯。
個肉眼呢個時候已經搞掂，入邊帶有輕微嘅粉紅色，出邊嘅外層你見到係燒得香香脆脆嘅。見牛扒拎到出嚟嘅時候就係咁樣樣。唔知係咪因為我哋拍小食嘅時間抌耐咗，個牛扒擺咗出嚟一段時間，個餘溫呢就慢慢將佢入邊加熱，令到視覺上有幾片好似變咗淺粉紅色。不過至少都冇狂飆血水，係咪？中意食 medium 嘅朋友呢，呢個就啱晒啦。然之後呢一個就係爐炭燒大蝦酸辣湯，佢有用到泰式嘅傳統香料，包括南薑、香茅同埋辣椒。嗱，個辣味呢，呢個唔算話太過辣，而且浸喺湯入邊嗰隻蝦係一隻開咗邊嘅大頭蝦。大頭蝦唔係就咁擺落去烚，唔係就咁煲，係經過燒烤完之後呢先至放落去。雖然呢個湯嘅顏色比較紅，但係飲落去呢都唔會話太過搶喉，唔會太過辣嘅。你可以見到個蝦啦，其實佢唔會煲到霉晒，所以我估計佢都係燒完，然之後放咗落去煮咗一陣間嘅啫。然之後每一根筆起都可以撈到啲嘢上嚟，睇落呢都幾足料嘅。嗱，唔知你見唔見到係冒煙嘅情況？呢碗湯送到上嚟嘅時候啊，個碗呢都係非常之辣手噶。呢隻蝦同我哋頭先雪櫃見到嘅大頭蝦其實係一樣品種，只不過係個 size 細啲咁解啫。但係至起碼隻蝦都仲食得。呢碗湯價值港幣108蚊，有呢個份量，有呢個 size， 以原來嘅新餐廳嚟講，絕對唔算貴啊！然之後眼前呢一個亦都係一個大家非常之熟悉嘅泰式食物，個名叫做泰式大蝦炒金邊粉 Pad Thai。其實以一個泰國嘅地道菜式嚟講，佢哋冇將佢搞到天花龍鳳。唯一比較搶眼嘅就係嗰隻已經係開咗邊嘅大頭蝦，佢已經係被燒烤過，而且係放得非常之生動，好似跳緊舞咁樣樣。而且蝦嘅上面灑咗好多嘅金銀蒜，而且金邊粉嘅份量都唔算少。假設4個人食，每人都至少起碼有1碗㗎。金邊粉亦都唔會炒到散晒，又或者係黐埋一嚿。當我嘗試用個叉拮開個蝦肉，你會見到有少少汁咧就噴咗出嚟。蝦肉嗰個質地，你可以喺鏡頭見到佢冇燒過籠啦。經過燒烤嘅蝦殼入口仲特別香口，而且蝦頭裏面仲有蝦膏。以呢一隻 size 嚟講，呢個蝦膏都算係咁噶啦。金邊粉嘅價錢係港幣188蚊。泰式地道菜除咗金邊粉之外，仲有一個嘅就係呢個船麵。聽講呢個船麵每日只係提供150碗。廚師係會用5種嘅豬嚟做食材，包括豬骨、豬紅、豬皮、豬腩肉、豬肉丸，然之後咧再加滷水汁，經過2日咧先至烹調成為呢個湯底。你會見到一啲長條形、脆卜卜嘅豬皮，呢一個咧係佢哋臨上台嘅時候先至加上個麵嗰度，令到你食嘅時候更加香口，同埋提高你嗰個層次感㗎。而且麵嘅份量都唔算太少，至少都多過你出街食車仔麵嘅份量。呢碗麵嘅價錢係港幣128蚊。個湯底好香濃啦，但係就唔算話太過肥膩。然之後介紹一個飲品，呢個飲品嘅名叫做暖暖夕陽，溫暖個暖，戀愛個戀。咁佢下邊呢係一啲西柚同埋甘筍嘅汁啊，然之後上面就係個熱情果。呢個無酒精嘅雞尾酒係香港海洋公園同埋香港營養師協會一齊研發出嚟一個，聽講可以抗氧化同埋有助夜盲症嘅飲品啊。然之後去到甜品嘅部分，呢個甜品好明顯係一個 crème brûlée。但係佢哋加入咗薑同埋蜜糖嘅元素喺入邊，令到一個正正常常得個滑字嘅 crème brûlée，添加咗一啲比較甜同埋少少嘅薑辣嘅味道喺入邊，入口嘅感覺仲有些少嘅薑蓉添。呢個蜜糖薑汁燉蛋價值港幣68蚊一份。最後些少嘅資料就係呢一間餐廳，假如你係6點半之後入場嘅話呢，係唔需要俾入場費，消費滿500蚊就可以有一張4小時嘅免費泊車贈券。如此類推，到最後我哋離開嘅時候，當然仲有一份甜品啦。呢啲全部都係有薑味嘅朱古力。到最後總括少少資料，呢間餐廳其實係一間泰國菜，主要係做一啲燒烤嘅食物。餐廳有3位泰國嘅廚師，餐廳有一半嘅位置可以預約，另外嗰一半係可以 walk in 嘅。但係都建議大家嚟之前嘅話，最好係攞咗飛先。最後除咗要多謝海洋公園嘅邀請，亦都多謝大家收睇。中意嘅網友，麻煩你俾個 like， 分享出去，訂閱我嘅頻道，追蹤 Instagram 或者 Facebook。我哋下一集再見，拜拜。